我哋有689。大家雪亮嘅眼睛，就俾市民睇到，我今次好友善嚟拜訪佢哋嘅時候，佢哋送嘅係乜嘢俾我，亦都俾廣大嘅香港市民睇到人民力量嘅真面目。好，各位家長，我同你一樣，我係一個母親，我係一個愛護動物嘅人。今日我帶同我嘅愛犬嚟到，就係因為我唔能夠再接受人民力量什麼快必馬必抽我哋啲動物嘅水。我哋希望大家就係唔好遺棄我，唔好遺棄我，唔好遺棄我。真心關注動物。我哋今日主要嗰個即係論調都係同佢講動物政策嘅啫，但係佢哋即係東拉西扯都唔知拉去邊度，一陣間又話抗加力量，一陣間又講埋啲唔撚使嘅嘢。咁我哋覺得佢哋又打住動物嘅旗號嚟，但係講嘅嘢同動物政策一啲關係都冇。反之咧，今日見到佢嘅情況咧，話講動物，實際上咧佢講嘅嘢咧係不着邊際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認為呢啲人咧係嚟到搞事，同埋騷擾到咧我哋村內嘅居民。呢樣嘢係非常緊要。